而家我哋咧就係喺貝澳落咗車冇幾耐就行入嚟，咁咧就見到啲水牛，見到水牛啊！嗱，水牛隔離咧有啲白色嘅點點咧就係叫做牛背驢啦。呢啲驢鳥咧就好中意咧就喺呢個水牛個背上高嘅嚇，見唔見到啊？啊！我哋行遠啲睇下，睇下先。咁其實首先我哋可以見到咧，我哋如果因為呢啲水牛咧都會有一啲嘅有啲拔啊嗰啲嘢㗎。咁可能大家都聽過啦，就係有冇聽過啊？即係買完啲田雞啊之後放生佢咁啊化完啊咁樣咧即刻陰德啊，有冇聽過啊？係啦，放生啲田雞啦，或者可能一啲好啦，呢個雀仔嘅腳印啊，見啊？哦，係啦，或者係一啲嘅村落啦，會喺度居住啦。咁所以咧就會好容易咧就會可以保護到我哋而家個生態啦，咁就會冇咁容易係受到影響啦。咁所以咧就會見到而家我哋所以點解頭先我先話呢個嘅大嶼山咧係真係有一個好多唔同嘅生態一個嘅多樣性喺度啦，就係咁樣啦。睇下先。咁我哋應該向前行啦。但係咧，如果芋頭啦，比起唔食嗰啲呢叫咩？木字邊一個鬼葉萍葉一塊葉嘅葉，蘋果皮。鬼葉萍啊！呢啲啊叫做淨係呢度先有嘅啫嚇。咁當你食嘅時候咧，你就會冇喎呢條果。個幾月啦。呢個咧就係豆糧，呢個係豆糧嘅。咁其他品種有啲就會再耐啲嘅，就可以去到差唔多成年啊年幾咁樣嘅。蜻蜓咧，哎呀，蜻蜓個幼蟲咧就冇凸起嘅，不過都係3叉係咪啊？2叉。我要翻去查下，我都唔知喎。唔好意思啊。呢個會唔會捉咗條魚啦而家。咁捉到蝦啦，捉到魚啦，捉到豆糧啦。呢隻咧就係蝦。睇唔到喎。因為唔係白色背景。係你而家睇啊？呢隻蝦係呢隻蝦。咁啊，有2條，一條魚，一條蝦。見啊！你睇嗰隻蝦。哇！有蟹喎，原來仲有隻蟹添喎，唔止蝦喎，仲有隻蟹喎。嗰隻蟹瓜咗㗎啦，不過。Cindy 話係海南沼蝦嘅成年。海南定？仲有隻蟹啊，唔係蝦，講錯咗。仲有隻蟹啊！海南沼蝦嘅淡水嘅螺。淡水嘅螺。係啦，咁佢特徵咧就係咧，佢面頭呢度咧係會被河流咧嗰啲水流侵蝕，比較活躍。因為佢最暴。因為佢中意匿埋啲石啊。咁而家咁樣嘅話，佢都唔一定㗎，有啲可能佢會匿喺啲埋啲嘅地方咧，就會少啲受到侵蝕。照。呢個叫咩蝦話？河南沼蝦。仲有大隻嘅，頭先嗰啲咧就細隻嘅，呢個咧就有2個角。
呢個咧打交唔見咗隻角。